今日咧同大家破除呢個淨化錯誤嘅觀念喎。大家坊間咧就成日聽到都話，哎呀，我要淨化啲念珠咧，咁你就擺喺個香爐度啊，咩盤下佢啊，揾啲煙燻下佢啊。咁其實我成日都同大家講，大家都知道香爐蓋通常都咩黑掹掹啡色嘅咧，點解咧？因為燒香會產生煙粒子同焦油啊嘛。雖然點解佢有香味咧，就係嗰啲火咧令到嗰啲香料嘅油分揮發出嚟，咁啊從而做到有香薰嘅效果，亦都有淨化嘅效果。不過咧，你咁樣將啲念珠擺喺度咁樣去焗住佢咧，只係會將啲焦油煙粒子黐住晒你個念珠，聞落去就有陣燶味添。所以其實真正嘅淨化係唔需要咁樣喺度盤嘅。其實你好簡單喺啲煙上面咧繞幾下咧，等佢啲精油咧就黐咗喺呢個念珠嗰度咧，其實已經做到淨化嘅效果。其實咩叫淨化咧？喺現代嘅觀念嚟講咧，其實我哋簡單啲講就係殺菌，好驚啲念珠啊有毛菌啊細菌嗰啲嘢咧，咁我哋去盤下佢，咁嗰啲香咧揮發出嚟嘅精油咧就可以將啲細菌啊唔好嘅嘢咧就係消除咗佢，就唔需要擺到將啲煙喺度熏嘅。你咁樣喺度熏嘅話咧，淨係搞到條念珠咧又黑又臭嘅啫。所以咧坊間好多啲人啊唔識呢啲嘅知識咧，就以為人哋咁樣做我又咁樣做。我同大家分享我玩咗香18年嘅經驗點樣去熏呢啲念珠咧係唔需要咁樣做嘅，你養幾下。所以舊時老一輩嘅人咧就將喺啲香火度養幾下，因為咧靚嘅香咧。佢裏面嘅香料全部都係中藥造成嘅，咁揮發出嚟嘅油分咧係可以殺菌消毒嘅，所以咁樣養幾樣咧，我哋好科學嘅人嚟睇咧就係殺菌消毒。但係如果你咁樣樣咧，將啲念珠擺喺嗰度咧，只會搞到你啲念珠又黑又臭嘅啫。所以千祈唔好出面啲人教你就信到十足，我哋用科學嘅知識去理解呢樣嘢。